匯聚生產力，由澳門生產力暨科技轉移中心特約播出。巴黎可以話係每一位時裝設計師嘅夢想之地。生產力中心組織研學團，帶領本澳嘅時尚業界人士飛往當地參觀交流，拓展國際視野。今集我哋就同其中一位設計師傾下，到底生產力中心喺佢嘅時尚發展路上有幾大幫助啊？Ella 你好，咁我知道你過往咧都參加過生產力中心嘅時裝設計課程同埋相關嘅活動啦。你覺得喺呢啲經歷入邊咧，中心提供咗邊一啲嘅支援同埋協助咁樣咧？咁其實我都係讀生產力嘅呢個時裝設計文憑出身啦，咁我就好榮幸咁攞咗第2名啦，咁就可以入到佢呢個 McConcept 呢個孵化計劃嘅，帶我哋品牌見到更多啦，希望人哋嘅嘢都吸收翻我自己品牌度啊，令我嘅產品咧就更加有競爭力咯。想問下啦，當初點解會參加生產力中心舉辦嘅巴黎研學團嘅呢？同埋行程去咗邊啲地方啦，令你覺得印象特別深刻㗎？主要係因為我自己有服裝品牌啦，其中咧都經常跟生產力啦去咗唔同地方參展啦。咁啱咧，生產力就有呢個巴黎研學團啦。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我去即係接觸下當地嘅市場啦。咁我就參加咗啦。我哋有一個去 ASMO 上堂嘅一個課程啦，我哋就去咗 Chanel 啦同埋Peniel Classic 呢兩個展會嘅。即係未來嘅趨勢可能就係咧，唔單止淨係時裝嘅，仲要傳達埋我哋一個品牌一個文化啦，啊將佢嘅轉化成為產品同埋商業化，咁我覺得呢一個係我係好需要學習嘅一個地方咯。咁你覺得成個活動咧最大嘅收穫係乜嘢？你點樣將佢應用喺日後嘅設計又或者係品牌發展方面呢？我覺得最大嘅收穫其實都有好多嘅，參觀展覽啦，可以睇到歷史悠久嘅品牌嘅一個轉變啦，對我哋品牌有一個美感嘅提升啦。咁你可以透過呢個機會，其實咧就可以改善自己嘅品牌產品咯。都睇得出你嘅熱情啦，同埋咧感覺上咧生產力中心真係幫咗你好多喎。咁我見到你鋪頭咧非常之色彩繽紛啦，不如帶我參觀下，順便介紹下你嘅服裝啊！好啊，好啊，好。作為時裝設計師，當然想自己嘅作品俾更加多人睇到，甚至係邁向國際啦。而生產力中心喺呢個方面提供咗邊一啲嘅支援服務呢？而家請生產力中心嘅麥嘉欣經理同大家分享下。麥經理你好，我知道咧生產力中心啦一直致力推動澳門嘅時裝設計行業發展啦，咁可唔可以講下當中有邊啲嘅支援服務同埋整體嘅工作方向又係點嘅呢？生產力中心一直致力為澳門時裝設計行業提供多方位同埋技術性嘅支援服務。中心咧會通過啲技術嘅培訓啦、孵化計劃同埋一啲推廣嘅活動，提升時尚業界從業員嘅知識同埋技能。更加鼓勵同埋支持澳門年輕嘅設計師啦，要多啲參與國際性嘅服裝賽事。另外，亦都會積極帶領澳門嘅時尚服飾品牌去參加唔同地區嘅大型時裝商貿展會，同埋進行一啲時裝嘅演出。中心咧亦都會提供多項嘅技術支援啦、輔助服務啦，同埋一啲嘅時尚資訊，令到時尚從業員咧可以多啲了解唔同地區嘅時尚資訊啦，同埋去認識佢哋嘅市場嘅優勢。咁中心咧舉辦今次嘅巴黎研學團啦，可唔可以介紹下咧係點樣安排行程嘅咧？同埋咧期望為澳門嘅業界咧帶嚟啲乜嘢嘅收穫啊？今次研學團嘅行程設計咧，我哋咧係特別注重咧協助設計師啦去提升佢嘅專業能力啦，同埋希望可以擴闊佢哋嘅國際視野嘅。我哋咧安排咗咧參觀咧就擁有超過30年歷史嘅國際知名嘅展會啦，包括係 Chanel 啦同埋 Peniel Classic 嘅。2026年咧，我哋咧都同巴黎著名嘅時裝學府 ASMO 啦，繼續舉辦一啲研習嘅課程嘅，從而增強佢哋喺高強度嘅競爭下，可以開拓佢哋嘅個人品牌嘅辨識度同埋競爭力嘅，令澳門設計師咧嘅品牌咧日後咧可以有更加多嘅機會啦，去與國際接軌，使行業持續發展。咁展望未來啦，中心喺支援本澳嘅時尚業界人士走出澳門，甚至係同國際接軌啦。有冇一啲新嘅計劃或者係發展方向咁樣呢？喺15規劃綱要咧提及到要繁榮文化事業，咁時裝設計咧作為本澳文化範疇嘅重要嘅一環啦，中心會持續推廣澳門時裝設計嘅原創力同埋精神嘅。
紮實咁推動澳門經濟適度多元化嘅發展。例如咧，我哋會帶領本澳嘅原創時裝服飾品牌啦，走訪鄰近地區嘅一啲廠房啦，同埋參觀一啲工具嘅設備展啦。並會咧去多啲帶領設計師咧參加大灣區一啲嘅時尚活動，為本地設計師搭建更多展示同埋交流嘅平台，協助佢哋對接合適嘅市場。希望中心咧日後可以帶領更加多嘅時尚業界人士咧走出澳門啦。一件服裝由起草設計到成品誕生推出市場，每個步驟都係充滿住創作團隊嘅心血。生產力中心為業界提供各類支援同交流展示平台，令到澳門時尚業界嘅人士可以走出澳門，拓展前路，助力推動澳門時尚產業高質量發展。匯聚生產力，由澳門生產力暨科技轉移中心特約播出。